大家好，我係設計師阿 Ben。咁咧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呢個啟欣苑380尺兩房嘅單位。咁咧，呢度嘅業主咧其實咧好中意一個輕車嘅風格，但係咧佢又唔想太多白色，係啦，但係佢又要光猛喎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其實我哋大部分咧呢度做咗好多淺灰色，咁咧牆身咧係啲奶茶色嚟嘅，咁咧就想營造一個清雅同埋簡約嘅效果，同埋都係光猛嘅。咁咧，至於因為佢輕車風格裏邊咧，其實有好多歐式嘅線條。咁咧，由於本身歐式線條咧係好繁複嘅，咁咧所以咧，我哋特別咧就喺啲櫃門度顯示咗有啲線條出嚟啦。我哋呢啲凹凸線條咧就係簡約咗，咁咧令到有一個輕車風格，同埋又唔會太繁複。